同學仔今日做小數乘法嘅基本認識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要做三個數嘅乘法。嗱，呢度三個小數，咁呢度係15.3乘5.4再乘2.3。咁我哋先乘頭呢兩個數啦。呢度係15.3乘5.4，我哋當佢153乘54先。首先補零啦，跟住35 15進1，55 25加1就26進2。15餘5再加2就7。嗱，好啦，下一行啦，3 4 12進1，5 4中20再加1就21進2。14就係4，再加2就係6嚟嘅。嗱，跟住加啦，0加2就2，5加1就6， 6加6就12進1， 7加冇嘢加1就8。嗱，咁就變咗8 2 6 2。跟住小數點後一個位，兩個位，兩個位小數點後，所以點返呢度82.62嚟嘅。好啦，我哋仲要乘2.3，咁我哋寫返直式。嗱，呢度當佢8262乘23咁計啊，唔使理啲小數點噶啦。咁我哋呢度呢，首先補個零啦，跟住22餘4啦，6 2 12進1啦，22餘4再加1就係5，然之後8 2 16。好啦，跟住呢就褪過嚟呢度乘3咯，2 3就餘6啦，6 3 18進1， 2 3就係餘6，再加1就7，再嚟8 3 24，咁我哋呢就加得啦，0加6就係6啦，4加8係12進1， 2加7加1就係10進1， 5加4加1就係10進1， 6加2加1就9，然之後呢度1加冇嘢就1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得出190026，跟住點返小數點先。嗱，小數點後1 2 3，三個位，咁所以點呢度190.026就係咁樣答啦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。